聽啩。用咗4年，梗係會甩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因為有啲歲月嘅痕跡，所以我就盡早將呢個原裝車錶換翻隻新嘅出去。我訂咗隻原裝嘅，你睇下嗱，應該冇問題㗎啦 ，I 嘅 A 嘅，有 A。啱啦。咁啊，換錶啦。終於整乾淨啊！因為呢個嘢咧黐咗4年咧，上邊咧屬實唔容易甩嘅。咁因為呢上邊其實已經係冇嘢㗎啦，咁再黐上邊就唔好睇啦。咁我決定將個車錶黐翻喺呢度，咁啊啱晒啦，啱啦嘛？攞個水平尺嚟度度佢，唔使啊，激光打個點，人眼就係水平，我就係尺，所謂。原裝㗎。咁啊，順便答一啲關於粵車南下嘅內容啦。咁啊，之前有朋友問啦，究竟嗰啲車牌點樣裝先係叫合規嘅？咁我專門問咗運輸署啦。咁其實佢哋就話咧，呢啲車牌咧，首先你係要用螺絲去固定嘅。咁小弟呢一套車牌咧係前後槓卸出嚟，後邊用螺絲固定啊。特別前面你睇起身好似好側係咪？唔好意思，入邊全部都係用鐵嘅螺絲固定晒，所以係一定要緊固。咁第二題嘢就係要清晰咁可以睇到個車牌。咁你按翻運輸署嘅條例揾牌商去做嘅話，咁基本上啲車牌唔會合規，所以唯一一個關鍵就係裝上去一定要固定，唔好有安全隱患。咁第二壇嘢咧就有人會問啦，咁我揸車去香港會唔會有機會香港要入油或者係補電咧？咁答案係咁嘅，如果你係一架正常可能60度電咁嘅電車咧，咁基本上我覺得你玩一日再翻嚟咧，其實輕鬆嘅，唔需要補嘅。咁但係如果你係揸一架50宏光 mini EV 呢一類型車咧，咁基本上你過咗港珠澳大橋之後咧，就可以喺迪士尼附近去叉電㗎啦。咁嗰度亦都有叉電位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咁你再入市區再翻出嚟，咁啊中間有一個中轉站去補能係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係揸油車，好似我揸部型格咁，呢架車嘅油箱其實都唔大啊，47升係咪先？咁我喺中山入門去一趟香港市區，再翻到嚟我使幾多呢？半箱係打唔晒嘅，所以基本上你喺內地呢度入滿咗油，你再香港玩呢，你根本唔使嘥時間去入油。所以入油呢嘢其實唔需要擔心。咁當然你中意喺嗰度入油係另外一件事。咁所以亦都冇乜疑問啦，係咪？咁啊依家粵車南下去香港其實好方便。依家大家可能淨係慳個駕照度啫，依家預約嘅系統入邊非常之吉，哪怕係年初一啊，其實你提前少少約都可以約到嘅。咁前後成個春節假期呢，港珠澳大橋都係免費㗎，所以如果你真係想去玩嘅話，春節亦都係一個錯峰出行嘅好時機啊！